今日是2023年5月19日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金，金大力同大家睇下今日曾经发生过嘅事。喺1995年嘅今日，世界上最年轻嘅医生被载入吉尼斯世界纪录。当时嘅巴拉穆拉斯安巴提年仅17岁，据佢嘅父母话，佢4岁嘅时候已经解决紧大多数困难嘅微积分，11岁嘅时候就同人合著咗一本关于艾滋病问题嘅研究出版物。佢13岁嗰年就由纽约大学毕业，到而家为止都仲系最年轻嘅眼科执业医生。唔知大家细细个嘅时候又有冇想过做医生呢？医疗人员真係需要好多专业知识同埋稳定嘅心理质素㗎。鍾意我哋嘅内容可以 follow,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